馬丁 DB11嘅。17年買嘅，我18歲生日嗰時我老豆買噶嘛。點解契爺冇話我知嘅？當時係我媽叫買嘅，因為呢我當時喺 LA 讀書嘛，然之後翻嚟呢邊嘅話，佢話買架車俾我揸喎。個人名定係入公司名啊？入我自己名嘅，4.0嘅。咁啊，咁唔使300喎。當時好似話200幾，唔記得啦。你而家喺國內定係喺其他地方嘅？我依家喺深圳啊，就諗住評下大概可以值翻幾多錢咯，因為屋企公司出咗啲問題，就睇下可以幫補翻幾多咯。咩公司呢？方便講嘛？做物流海運嘅嗰啲。有冇可能你私發張圖片俾我睇睇呢？好 OK 啊。白色嘅。係啊。公里數幾多呢？22000左右到啦。真係專家。你女朋友係咪因為你買咗呢部車之後識嘅？冇啊。舊年買咗一部 E260啊，當時買嗰陣時呢，就屋企未出事，就諗住俾女朋友揸嘅，但係嘅話呢，就因為屋企啲問題發生得太多啦，所以話就散咗咯。吓？係女朋友嚟噶嘛？係。感情同你公司嘅有咩關係？佢投資咗咩？冇太多事情噶嘛，我要處理翻屋，所以話就比較少溝通咯。佢都係深圳人嚟嘅，香港人嚟嘅。哦，佢大過你噶？大2歲啊。中晒 ，OK， 唔緊要啦。出事係咩意思呢？就係公司嘅事啫，係嘛？舊年8月份有一批貨俾海關扣咗，然之後交唔出貨，要賠翻1300多咯。因為呢，我哋嘅貨入面個海關查嗰陣時嘅話，呢查出係活體啊嘛，嗰啲活體蜘蛛啊，所以話成批貨扣晒落嚟。哦，你嗰啲寵物蜘蛛嗰啲係嘛？貨呢基本上都係家私嚟嘅。家私點解會有蜘蛛嘅？呢樣嘢呢，我哋係聽講嘅，具體唔係好清楚。我哋係出口去國外嘅，係國外嘅海關查出嚟啊。哦，咁咪咁出奇啊！你哋可能即係喺國外嘅公關做得唔夠功夫啊，係嘛？唔知道啊。就係嗰隻活體蜘蛛13萬，有3隻。因為咧，我相信我哋國家嘅檢查係冇問題嘅，但係話咧，我就唔知道出咗我哋國家中間其他啲方面係有冇其他問題，呢樣嘢我哋就唔係好清楚。所以我哋真係好感謝我哋國家強大啊！真係。係啊。而家咧就件事係應該結束咗噶啦嘛？傾翻賠款嘅問題咯。明白啦，咁即係去到尾段啦吓，希望你盡快好啦。所以話睇下仲可以存翻幾多錢，減輕一下啲負擔咯。明白，但係你要有心理準備啊。DB11咧，佢唔係一隻所謂嘅保值嘅跑車，佢同法拉利嗰啲係會有區別嘅。我知道。咁啊，強哥幫手睇睇可以評到幾多啊？我評嘅話就81到87。呀，咁低啊！再同我評下另外一架咯 ，E260 轎跑敞開篷嘅。你諗住兩部都買晒佢？買晒啦，因為依家老豆同埋我媽就因為呢件事嘅話，你都諗住咩啦？吓？諗住分呢啲嘢啦。咁你壓力好大喎。冇計啊！而家我喺度頂埋呢個物流公司咯。依家真係靠翻以前讀書嗰陣時識翻啲 friend，可以辦翻啲生意做下幫補下咯。我哋評咗先，幫得幾多得幾多啦吓。23年嘅車，24年3月份上牌嘅。哦，今年噶？係啊，1000零公里到啦。係4驅嚟嘅，我落地係大概要61、62啦。咩顏色啊？白色嘅。當時係咪諗住買俾女朋友揸嘅？個新車落地10日啦就散咗啦，反正就係大概咁啦。
喂，如果你東山再起之後，佢會唔會又翻嚟揾你咧？唉，唔諗呢啲啦，反正搞埋呢壇嘢先啦。成個家庭依家啲氛圍就好壓抑嗰啲感覺啊！今年開始嘅話咧，我成日都喺倉庫，我都唔敢翻屋企。然之後我媽就喺香港，然後我爸就都喺深圳呢邊咯。大家3個人已經係好少話有聯繫啦。只不過依家屋企啲龜賣嘅就賣啦。好，聽聽阿強哥評幾多，但係你要有心理準備下，即係佢呢部車第一年仲要係咁冷門嘅，嚟啊！好我 OK，評嘅話就43到50，都差唔多啦，都有100啦。我唔止咁就。心理質素好低噶啦，唔使話要求太多啦。唔係，你更加應該要用精神嚟作為自己嘅支柱啊，兄弟！頭先嗰台車，我當你80啦，最低啦。咁你呢台最低唔會低過50嘅，咁你話俾我知，有乜可能會低過130呢？我諗83咯。140，聽我嘅，打包俾人哋處理。好 OK 啊。喂，精神支柱啊，相信嘅力量啊！唉，依家真係咪蟹，男人之家，你決定得到撐起頭家，你就唔好再諗翻轉頭。好，唔該晒，加油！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